伊斯法罕，大家知唔知我講咩啊？就係伊斯法罕啦。呢個咧就係伊斯法罕廣場，係全世界第2大嘅廣場，大家可以睇下。點解係世界第2咧？因為我哋中國嘅咩廣場啊？天安門係最大噶嘛。咁咧呢度咧，除咗伊斯法罕廣場之後咧，就有一個伊斯法罕嘅清真寺咧，就係全世界最靚嘅清真寺之一。而我背後呢個咧，就係皇帝咧，因為咧好愛佢嗰個太太啊，就做咗個廟俾佢外父嘅呢個。而呢個廣場咧有一個 function 咧，就係我哋打馬球嘅。咁除咗打馬球之外咧，你見呢個廣場咁大啦，揼揼圈四方框咧，地面呢個時候咧，皇帝就喺上高睇，其他嘅貴族咧就喺其他嘅2樓嘅平台睇。呢個就係我嘅宮殿啦。我咧嗰個咧都係喺上面嗰個艇嗰度啊，睇馬球嘅。大家見唔見呢啲喺伊朗裏邊咧最特色嘅一啲嘅工藝品啊？係咪有唔同嘅藍色啦，有金色啦，有綠色啦？咁咧，但係其實咧，原來咧佢 original 係咁樣嘅喎，然後咧就將佢陶瓷咗，好似我哋中國嘅陶瓷咁樣啊，繪畫咗顏色，好似呢位藝術家咁樣，將啲圖案畫咗去，然後搪瓷一焗 ，well 就變成咁樣啦，精美嘅藝術品。